港式生活館，今日係故事館。今日我哋呢個故事館嘅嘉賓咧，同 Gary 哥哥係有過一個一齊企喺度嘅故事嘅。今日終於坐喺度啦，嗱，請咗佢出嚟先。我哋有 Andrew 陳俊熙。Hello， 大家好啊！好緊張添，見到你兩個。終於坐喺度，唔係企喺度啦。正經啲先，我費事你話我好似個角色。我想講一樣嘢，今日咧你走唔甩㗎啦。係啊 ，Andrew 咧一入到嚟咧，我覺得自己個場景咧係翻去晚上8點鐘喺我屋企食緊飯，我爸爸媽媽堅持要睇嗰套連續劇咁樣哎呀，多謝你啊！成個氛圍都係嗰個聲音啊，好似我準備要夾嚿雞髀啦，但我哋係坐喺度食飯嘅，就唔似你同阿 Gary 哥哥咁咧，係企喺度食飯都要企喺度咁滯喎。真係企咗好多日，又愛又恨啊！我企到傻咗，因為因為公司拍好多嘅劇，好多時候都需要好大班人啦動用。咁我試過同阿 Gary 就係即係喺烈日當空度古裝，跟住就一路企咗幾日咯，連戲嘅位企咗幾日。係啊，講緊嘅都應該係6-7年前嘅事。有啊，係啊。嗰陣時我哋要做古裝咧拍，咁我哋就喺個場景裏面，即係公司裏邊嘅外景裏邊，就因為佢好似封咗4面嘅，因為我哋做一個武林大會啊，係咁我哋係戶外嘅，咁我係武當派，我就係丐幫嘅。最啱我啊！又唔使化妝，仲要做自己，跟住就企咗幾日。你使唔使黐頭套啊？唔使啊！唔使啊！所以嗰個亂嗰個假髮都綁個帶喺個頭度。咁你好多，我哋要黐頭套。已經簡化咗好多咯。有冇對白㗎？你嗰陣冇啊，但內心有好多對白。嗰陣時係即係夏天嗰時拍㗎，每日咧都係即係好熱㗎。嗰時你有冇用嗰啲咧噴你個身濕晒，跟住好涼浸浸嗰啲？我仲係一嚿飯咁樣咧，我就係務求到咁上下飲水啦，同埋唔可以有事咁樣一路企，因為我唔知道原來拍戲有好多啲方法可以令到自己冇咁辛苦嘅。咁但係因為我嗰陣時新啊嘛，咁梗係戇居居咁一路企，跟住企到開始啲頸同個頭又唔同顏色，已經開始曬到已經有個。但係嗰陣時你啲前輩嘅朋友咧，有冇叫你帶嗰啲三寶啊？外景三寶就係外景三寶啊嘛。咩嚟㗎？凳咯，遮咯，同埋咩？水啊，風扇啊，風扇啦，係啦，冇錯。你有冇帶啊？我梗係有啦。前輩級啊，果然。然後全部人啲架生係咧，嗰啲風扇係擺咗喺個褲浪中間嘅，一企都可能睇唔到啊！古裝攝咗落個 boot 嗰度啊，咁樣嘅原來我唔知道原來可以帶咁多嘢㗎。但係6-7年前嘅你加入咗電視台已經一陣間，都仲未有對白嘅嗰陣係。嗰陣時因為我明珠台行先㗎，即係我係做英文節目㗎，咁我好多時候因為自己嘅資歷淺咧。咁一有 PA call 咧，其實佢未講咩我就好啊。其實之後啲 PA 話，其實因為好多人咧係唔接呢樣嘢，所以你接咗咯，咁好彩地。咁我都話好啊，你揾得我開心。咁而家調翻轉嚟，其實諗翻起其實值得嘅，因為好多時候就係因為咁樣同啲 PA get friend 咗就變咗，即係第日佢做咗導演，好多時候都會揾翻我係開心事嚟嘅。哦，因為你都幾捱得同埋抵得諗喎。其實我冇諗過我會咁捱得咯。我有時你諗下，你企到個人。咁多日，你有時又唔玩得電話，跟住你企下嘅時候，你就會諗好多嘢㗎啦嘛。有少少即係已經迷迷地嘅狀態啦。係啊！當你企到個地下，見到有啲煙出嚟啊，跟住然後其實明個鏡頭，其實你可以唔使企喺嗰度，跟住大家就話其實呢個見唔到我㗎咁樣，咁但係你會繼續企咯。你冇諗過你自己咁捱得？我相信外界嘅人咧，可能知道你背景嘅人咧。都未必會覺得你咁捱得嗱，大家一定會睇。係啊，真係我初即係認識佢嘅時候咧，即係知道啊，即係見到有個新人咧，跟住我啲人就會講佢嘅背景㗎啦嘛，即係通常電視台係好八卦㗎，好八卦㗎，咁跟住哇揸咩車嚟啊咁啊，點樣咩背景啊咁樣，跟住我都話咦官仔骨喎。捱唔捱得㗎？係咯，我都覺得自己唔捱得㗎，但係佢哋係都要擺我啲捱嘅位，咁我就同你拼過。而家仲係咪住喺山頂㗎？咁你？而家我係住喺山腳咯。唔好話山頂咧，啲空氣薄啊，唔係咁好㗎。其實會唔會介意人哋成日都攞你屋企出嚟講咧？會嘅，因為點解咧？始終佢哋有一定嘅成就。我成日啱啱拍嘢嘅時候，好多時候啲導演啊都會話我同佢拍過嘢㗎。我唔好意思，我第一句就失禮晒，因為我知道屋企當有一個咁有份量嘅人嘅時候，你始終大家會有 expectation， 我亦都唔想令到屋企人失望。咁同埋因為我都係一個有強迫症嘅人啦，咁我亦都係一個會盡可能做多少少嘢嘅人嚟嘅，咁所以我會希望可以唔好糟蹋我屋企人個名咯，喺公司嘅時候，咁我盡可能都會盡量做得好啲，咁變咗有時會俾自己一個無形壓力嘅。佢哋冇話叫你仔啊，唔好入行啦。我知道佢有咁講過嘅，因為佢都知辛苦，但係佢都想睇下俾個機會我去試咗先。同埋因為好多時候可能我身邊會有一啲人誤解
話我屋企既然有個前輩係咁，可能好多位我都係會行得快咗啊。其實反而我覺得相反啊，我可能嘅力要俾多少少，因為始終會有啲人會覺得你咁幸福，你好多嘢係必然㗎啦。咁但係偏偏我行咗嘅路係同我屋企人之前行嘅路係有啲相反嘅。我做個英文台先啦，咁跟住去試下唔同嘅綜藝節目啊，咁學出外景嘅綜藝節目啊，跟住再試處境劇啊、拍劇啊咁樣。呢樣嘢係唔係佢會行嘅路咯？咁你問我有冇問佢 advice？ 其實好少咯，因為我知道自己行緊嘅路係可能即係要靠自己行會比較清楚啲。咁當然有啲樽頸位或者少少嘅事，有時會同佢分享咯。但係大家講完笑咗就算咯。但係即係你自己本身咧，未入行之前。你有冇諗過你自己係做呢一行嘅先？你自己真係有興趣嘅本身？想嘅，因為我未入呢一行之前咧，我讀緊大學，我記得我爸爸仲問我，其實你畢咗業想做咩？我話我想唱歌。咁佢話不如冇啦，你翻咗嚟香港打咗份正常工先啦，再睇下點樣樣啦。咁我都有聽佢講嘅。咁但係一路打工，我一路參加唱歌比賽。咁去到我而家公司嗰個唱歌比賽咧，我已經係同自己講話，我試咗咁多個咧，呢一個係會係我最後一個。如果唔得嘅話咧，我就會去正正經經打份工咁樣，咁但係最終就係試咗呢樣嘢，開咗第一道門，就做咗好多唔同嘅幕前嘅工作咯。咁你翻到嚟香港，爸爸叫你正正經經揾份正常工啦。嗰份正常工係咩嚟嘅咧？最後係我係做咗 marketing PR 嗰啲，咁就接觸咗好多幕前嘅人啦，接觸好多幕後嘅人啦。個感覺好唔同嘅，同埋我諗，如果我直接入行 versus 我試咗打份正經嘅工。我而家更加珍惜每一樣嘢咯，不論係幕前嘅或者甚至乎 even 工作人員嗰種辛苦咧，其實要籌備一樣嘢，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做 PR 嗰陣最捱嘅位，最令你覺得哎呀真係好辛苦，或者好委屈添啊，甚至係啲咩嚟嘅咧？嗰陣我做過好多唔同嘅嘢，又唔可以委屈嘅，但係令到我會反省同埋要多謝翻而家幫我或者俾機會我嘅幕後嘅每一位，因為我試過好多次俾好多唔同嘅大咖嘅星咧點咗我去一個好遠嘅地方排咗幾個鐘頭。你知香港咧成日無啦啦會有啲嘢要排隊㗎嘛？我想食呢個喎，咁佢無啦啦出咗個 job 咧，唔知咩 photo shoot 咁樣，跟住佢個經理人就話佢想食呢個，咁我去排隊啦，排咗成個零兩個鐘咯，跟住搭翻車翻嚟啦，跟住其實個星係唔係已經冇咗。冇對呢件食物已經冇咗需要啦，就係為咗佢想食啫嘛。我亦都即係試過去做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咁 part of 工作你冇得投訴嘅。但係而家換翻轉頭，如果第日有人幫我咁樣做呢樣嘢，我會覺得係當然係感恩啦。但係其實係唔使咯，因為即係我會識得去珍惜佢哋幫我做樣嘢，同埋有陣時工作範圍以外嘅嘢，其實唔應該咁樣去。難為人。你今日出面嘅工作人員有冇幫你買飯食咗未㗎？你食咗未？我同佢哋頭先喺下低食咗啊，食咗 canteen 㗎啦。canteen 我終於見識到啦。係正正就係因為你之前你做過呢一份即係 PR marketing 嘅工作，你真係眼見過一啲嘅幕前嘅 artist 啦。咁到你而家做翻，你而家真係做 artist 啦。咁你會點樣去睇咧？點樣去對待翻你自己呢一個 artist 嘅工作咧？我其實一路覺得唔可以將自己放得太大嘅，因為你知我哋呢一行好多嘢都被動啊嘛。咁尤其是而家拍緊劇，我今日一路好開心冇得拍，咁但係始終都會可能即係工作上點都會有啲變化嘅，可能有時會多，有時會少咁樣。只要將自己每一日都係放喺一個即係平常心嘅位，唔好將自己放得太大，你所有嘢會行得開心啲咯。呢樣嘢我覺得好緊要，因為有陣時我好驚會自我膨脹咯。當你有一排突然間好多嘢做啊，幕前成日見到你啊，跟住你就會咧個人開始飄咧，就囂張噶啦。咁但係即係唔可以咁樣樣咯。人生第一次有人出街嗌你啊，或者嗌你個角色名啊，嗰陣時係幾時？當時係咩情況咧？哇，其實角色名我諗套劇播咗半年嘅時候都已經開始多啦。咁但係我都覺得好平淡嘅呢樣嘢，因為我都會點個頭 say 個 hi 咯。咁如果佢哋當然要影相，我梗係好開心啦。咁但係冇咁就 hello，跟住就走咗啦。因為我個人比較怕醜。咁幾時都有少少飄嘅感覺咧？我冇飄過，因為我個人好怕醜啊。我個人係出奇地可能喺一個舒服嘅環境，我會比較 outspoken 啲。但係正常咧，我一個好宅嘅人嚟嘅。我出街通常都係耷低頭咁樣，跟住好快咁就走咗噶啦。咁因為有陣時咧，我會成日喺同一個地方出沒咧，去買嘢嘅時候咧，啲人就話：我上次見到你，不過你行得好快。我話係啊，因為我好驚見到人，所以通常我一買完嗰樣嘢，我就即刻走噶啦。平時嘅你係多唔多嘢講嘅咧？即係咪一個內向嘅人嚟嘅咧？
我覺得好似有啲人格分裂嘅。嗯其實我應該係一個內向嘅人嚟嘅，我見到人我比較怕醜嘅，但係如果逼不得已嘅情況下，我會需要講嘢去拯救自己嘅。睇嚟今日係咪逼不得已咧？因為好樂意，因為好樂意啊你哋。因為今日一入係咯，一入嚟咧，就算我哋兩個咧唔係最精神嘅狀態咧，Andrew 係可以將成個氣氛帶起晒。你點樣令到自己識掌握呢個技能嘅咧？其實我都唔知，因為我覺得即係最主要，因為我好開心啦，見到你哋啦，有新朋友啦，呢啲啊，跟住有個舊朋友係好耐冇見啦，咁同埋好難得有機會上嚟見到大家，咁又可以即係借呢個機會同大家講下我新嘅工作動向，例如我出咗首歌啦，錄咗個 MV 啦，睇翻自己先，好叻啊！你哋即係呢樣嘢，哇咁難得有呢個機會，我梗係把握啦。咁啊，即係希望嚟緊有更多機會同大家見面咯。講你新動向咧，一定會問下你嘅，究竟你覺得一個人點先為之大個嘅咧？我覺得一個人大個咗嘅時候咧，你會發現有一樣嘢係越嚟越少或者越嚟越珍貴，就係時間。因為細個嘅時候咧，原來有青春咧，你真係可以唔使理㗎，好多嘢都唔使理後果。但係大個咗，你會發覺，哇！原來時間成日都唔夠用過，咁快又一年啊，咁快跟住又新年啊，跟住又點啊，跟住又聖誕啊，跟住你會好想善用你嘅時間。呢個正正就係我入行今年第10年啦，估唔到。跟住發現，原來我做咗咁多樣嘢。你諗下，我拍而家處境劇，我哋聖誕原來已經拍咗7次啦，已經，因為今年已經第7、8年啦，已經。哦，原來做咗咁多年噶咯，即係你個處境劇做咗7年㗎啦。係啊，咁耐㗎啦咩？係啊，都唔覺嘅8年慢啦慢。我自己都唔知道原來係咁激動。有陣時因為我同三太成日都會傻更更坐喺度咧傾下偈咁樣，我發覺三太又嚟新年啦，估唔到。跟住眨下眼又入酒吧啦，新年又嚟拍新年，因為我哋永遠過嗰個節日咧係我哋聖誕。即係真人啊！過緊聖誕嘅時候，我哋就拍新年㗎啦。係冇錯。跟住我哋就，因為我通常咧唔知點解過嗰個節日咧係到真正嘅節日，我哋冇嗰個氣氛嘅，因為一早已經喺拍劇嘅時候咧已經過咗啦。咁當到真係我哋新年嘅時候咧，又覺得即係好彩要派利是俾大家啦。如果唔係，我哋係會覺得又係冇嗰種感覺喺度。係。咁慢慢地今年第10年就發覺，咦，我要好好地即係反思下自己，咁呢10年有啲乜嘢可以再做好啲，或者邊一方面我要更加要着緊啲。我就係發覺，原來我同屋企人 spend 嘅時間係少咗嘅。係咁，但係你自己有冇覺得你自己真係大個咗先，即係大個仔咗咧？某一啲位其實係細個翻嘅，一見到屋企人嘅時候即刻就咩㗎啦嘛。咁但係咩啊咩㗎嘛，你即刻即係怪叫咁樣，係啦，即係咁啊，嗲翻啲屋企人先啦。咁但係自己大個咗係對好多嘢嘅睇法唔同咗嘅。所有嘢可能你會冇以前咁着緊嘅，即係以前咧可能啱啱入行咧，你好多嘢咧，你可能你唔好意思啊，你係前輩，你會見到嗱，對住 Gary 哥哥講啱咪？呢個訓練班嘅同學會唔會有啲即係緊張得滯咧？或者會唔會有啲嘢佢即係take it easy 放鬆啲啦咁？而家反而換翻轉角色，我可能會同翻啲訓練班講：你輕鬆啲得㗎啦，唔好咁緊張，唔好咁緊張。即係可能你睇嘅嘢會唔同咗，個歷練多咗啦。我唔可以話我自己係叻咗嘅，但係只不過可能你睇嘅多咗，經驗又多咗，經驗多咗，你會覺得有啲嘢你可以放得低易啲嘅。咁呢樣嘢就係我得到嘅，係啦。咁如果一個年輕人啦，而家走埋嚟問你，Andrew 哥哥，我好想大個啊，我要做啲乜嘢我先可以大個？我想做一個大人啊，你會點樣答佢咧？首先啦，佢問得我覺得係要收翻啲學費先。你收錢就係大個啊！呢個係係啦。咁如果其實大個咗，點樣先大個咗咧？你要首先對自己有冇個責任感，同埋你對你身邊嘅嘢嗰種責任大唔大？即係咧，自從咧我自己養咗隻狗之後咧，我發覺原來我阿媽係講得啱嘅，養隻狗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責任嚟嘅。你當初你係諗住玩先？唔係我即係都好 passion about 呢樣嘢，諗咗好耐嘅。因為屋企不嬲都養狗，但係到隻狗真係 under 你自己嘅名嘅時候咧，原來好多嘢要照顧啦。當你去咗旅行嘅時候，你就發覺，早知唔好去旅行啦，我有啲掛。係啊，咁跟住咁犀利，你係捨得去旅行啊？就係我為一隻狗，我7、8年冇去，冇出。真係啊，係啊。跟住我好似翻咗去大陸拍劇咧，我就突然間個心咧裏邊咧有啲揦住，一定會掛住㗎，掛住啦咁樣。跟住呢樣嘢係令到發覺自己原來有個責任感嘅時候咧係。就開始覺得自己變咗大個啦，同埋你真係會有時諗
尤其是近呢幾年啦，即係有一排你知又冇乜機會出街，有好多啲人有病咁樣，你就會發覺我點樣可以更加善用我同我屋企人嘅時間咧？因為你知我哋做呢一行咧，長期都要做嘢啦。咁聖誕節又或者新年啦，一有 job 咧，你梗係做咗先啦咁樣。咁但係之後發覺，當你有佢全部人放緊假嘅時候，你要做嘢，咁點樣可以攞翻啲時間抽翻嚟同屋企人一齊咧？咁樣同埋即係好多時候，你會更加想，譬如帶多啲爸爸媽媽，即係一同佢哋不嬲都有呢個即係去開好多唔同嘅地方啊。但係你都會想同佢哋分享翻一啲你最近去過嘅地方啊，帶佢哋再去啊，試下啲新嘅嘢啊咁樣。但係你發覺係時間係唔係好夠咯？咁呢樣嘢我要自己成日都要警惕下自己，要點樣可以再做好啲。可以點做好啲咧？你啲 job 係一定會接嘅，事業心都重喎 Andrew 係。係啊，因為同好多人一樣，我都係希望我可以揾到更多嘅。好膚淺咁揾到更多嘅錢啦，咁但係咧亦都想 support 到屋企人啦，咁但係呢樣嘢真係有啲難啦。但係好冇說服力，好冇說服力。你屋企應該唔需要你 support 咯。想即係象徵式都想做翻象徵式，即係譬如請大家食飯啊、去旅行啊咁樣。使唔使俾家用嘅 Andrew？冇啦啩，我都唔知可以幫補啲咩。俾翻啲零用錢。即係想，即係可能帶佢哋去旅行啊，或者做翻啲嘢啊咁樣。咁但係到當你有翻即係少少能力嘅時候，時間係真係唔得咯。公司未必俾到你請到咁長嘅日期啊。咁或者即係可能因為你知一請假你就會少啲工作噶啦嘛。咁我又要取捨啊咁樣。係咁，但係而家咧，即係頭先講開，你話作為一個大人啦，或者即係有冇膊頭呢樣嘢咧？尤其是男士咧，你覺得你自己而家去到呢個地步咧，個膊頭有幾大？即係有幾大力去承擔啲嘢咧？呢個膊頭呢一家嘢啦，係要能屈能伸㗎。因為有啲嘢咧，啲衫唔係你嘅就得啦，唔係你嘅，你唔好咁孭埋去呢樣嘢，即係領略過。因為你知有時啲嘢咧係唔關你事嘅咧，你個膊頭最好就唔好咁闊。幾好喎！呢個答案冇諗過你答喎，以為你會答啲好 standard 嗰啲。我啊幾多都擺到上嚟啊！但係你唔係有啲唔關我事嘅就唔好啦。唔係因為以前細個咧會衝動啊，你好正義咧，你好多嘢都會想幫人啊。咁但係發覺咧，其實有陣時啲人咧係真係唔需要你幫㗎。佢哋我只能夠講，可能佢哋幫咗，未必會明白點解你要幫佢。咁但係我學到嘅嘢就係，除非佢真係好需要幫忙。咁你出到聲，我一定會幫。但係有陣時，如果你太多事，你知呢一行你太多事咧，就會變咗一個是非㗎啦嘛。係。咁但係有冇啲咩好難忘嘅經驗係令到你即係都上咗一課嘅咧？係咯，舉個例，但係冇開名，冇開名。我唔記得咯。係咪開始咧？成日聽人講喺啲電視台入邊，有啲前輩就開始，你10年啦都可以係前輩啦。有時去教下啲細啲嘅，或者話咁樣做，或者可以係一個選擇，都即刻係。梗係唔好啦！我成日同我三太，大家喺度笑，大家你咁樣都教人啊，梗係唔好教人啦！因為我覺得大家行嘅路唔同噶嘛，咁你俾你嘅意見或者建議人嘅時候，嗰個人未必啱用嘅。咁除非嗰個人真係走嚟揾你去幫忙嘅時候，因為有陣時咧，你一拍嘢咧個光全部人，你知一拍嘢成個場靜晒㗎啦嘛。咁但係當你個腦海突然間有一刻真係一緊張到乜嘢都唔記得晒嘅時候，咁你未睇下啱唔啱時候去幫個人，或者個人真係望住你需要幫忙嘅時候，你咪提一提咯。但係即係要揾適當嘅時候、適當嘅對象嘅，因為你知有時咧，我哋俾太多 input 咧，嗰個人仲緊張啲，咁你就冇嗰件事啊嘛。嗱，今次Andrew 帶上嚟嘅咧就唔係演藝嘅作品，係唱歌嘅作品啦。係啊，嗱，做戲做咗當10年啦，入行到而家，係咪做戲都唔夠滿足你？始終都要唱翻歌咧？要完咗呢個夢啊！因為我最初係歌唱比賽入嚟啊嘛，咁自己我冇一刻係冇諗過唱歌嘅，我成日都會諗住嘅。咁但係因為個時間都要啱，因為之前有好多唔同嘅嘢去嘗試啊。咁今年10年檔係俾自己一個交代，同埋因為我發覺原來好多人係由開波嘅時候已經支持我，咁我自己都想回饋翻佢哋。由英文台嘅節目開始㗎啦。咁由唱歌比賽嘅時候 support 我出邊有一位跟咗我10年嘅而家粉絲變咗朋友嘅人，已經即係跟咗我10年啦已經。咁我都有啲唔好意思地，好似將呢樣嘢放低咗，而家放翻上個膊頭度啦。今次要放上膊頭嘅呢首歌就係大個之後啦。所以我哋剛才就問咗你好多關於成長啊、大個嘅嘢。但係大個之後又係一個點樣嘅故事咧？大個之後咧，我發覺每個人嘅睇法都會唔同嘅，每個人對唔同嘅嘢都有唔同嘅價值觀。
而家就係睇翻你自己到呢一個歲數，譬如當你30、40、50呢一刻，你咩最緊要咧？係事業啊、家庭啊，定係你嘅將來咧？咁呢樣嘢係你自己人生觀，你自己睇翻。你問我今日同琴日，我個俾你嘅重量係唔同嘅，可能即係呢一刻我最想嘅就係完成晒今日要做嘅嘢。咁聽日我真係好想同屋企人一齊嘅，所以我都會 plan 啲時間同爸爸一齊咁樣。咁呢樣嘢係我每日希望可以或者每個禮拜 balance 到嘅嘢咯。咁我都希望大家聽完呢首歌會有共鳴，因為好多時候我哋俾太多藉口自己話真係好忙啊，咁但係你咪真係忙到抽唔到時間去陪屋企人或者陪你身邊你愛嘅人呢？咁呢樣嘢我要成日係警惕自己，要抽翻啲時間去同翻一啲我值得去相處嘅人一齊咯。係，但係喺個創作過程裏邊，你有冇 input 到你自己一啲自己嘅古仔落去首歌嗰度？有㗎，因為尤其是拍 MV 嘅時候呢，因為我首歌其實都係送俾我屋企人，最緊要送俾我爸爸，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兩父子呢。你唔可以話我哋兩個係唔愛大家，我哋一定好愛大家。但係兩父子表達嘅方式可能未必會講得咁直接嘅，可能係會婉轉啲啊，或者喺啲細微嘅動作度啊咁樣。咁呢樣嘢係我送俾我爸爸嘅一樣嘢，因為好多時候可能佢好想去同我表達一啲嘢，但係你知係我呢，一入咗呢一行好多嘢你好急呢，你會想簡短嘅。咁但係好多嘢我都有時後悔，有時 send 啲 message 係 send 得唔夠多嘅。咁或者可能表達得唔夠多，咁我希望呢一首歌送翻俾我爸爸，希望佢即係可以 forgive 我，體諒我有陣時自己真係有啲忙，但我都希望大家你知一隻手拍唔響噶嘛，大家一人讓一步，大家睇下有冇時間抽啲時間出嚟陪翻大家 spend 多啲 quality time 咁樣咯。你最似你爸爸嘅一樣嘢係咩呢？我哋兩個對事件嘅睇法，同埋對朋友啊或者對一啲身邊嘅嘢，因為我哋兩個嘅情感可能會比較重啲嘅，我哋兩個係對情義呢樣嘢可能比較重啲。咁呢樣嘢有好有唔好嘅，兩個會有時執着喺一啲細微位，但係其實你行翻退後一步睇，其實嗰件事唔係咁大。最近一次同爸爸有啲拉扯，有啲拗撬，有啲誤會或者有啲小敏陣係幾時咧？尋晚咁樣，前一啊，但係件事唔係大事嚟嘅，小事嚟嘅，但係最後大家都係會 send 翻個係。我哋兩個其實都好錫大家嘅嚇，只不過有陣時大家嗰一秒可能有少少好細微嘅衝突，但係其實我哋心裏面都係好錫大家咁。係咩事嚟嘅？前日嗰單嘢，其實唔記得啦，好食飯嗰啲啊，即係啲係好家常嘅嘢嚟嘅啫。但係你知一講起唔啱嘴型嗰一秒，就大家就會話唔係喎，真係唔係咯，跟住大家就唔講嘢咯。咁係咪由細到大你哋都係即係好少會面對面咁傾偈講嘢一定點？因為頭先我見你頭先即係分享嘅時候咧，你都係話憑歌寄意啊，一時間又話啲 text 啊，又要 text 佢啊咁樣，你冇直接。我同我媽講傾偈個層次會深入啲嘅，但係同阿爸咧可能會簡短啲啦。咁因為阿爸係一個好忙嘅人啦，所以有陣時即係幾見佢咧，最近做嘢點啊？哦，好啊，咁公司點啊？咁又咁咯，嗰啲咧，即係嗰啲咧，但係會有少少尾音嘅，畢竟嗰個阿爸嚟噶嘛，即係幾好咯，大隻咯，就係咁咯，係啊，好開心㗎咁樣，但係即係可以自己再做好啲嘅。係，因為我睇個歌詞咧，其實都好感性㗎裏邊。係咪你嚟㗎？係㗎，其實有陣時啲拍少少簡單嘅嘢，我都會有時會眼濕濕㗎，即係拍戲嘅時候，即係因為我係一個比較，我可以話我有陣時會好容易表達到自己，但係有時有少少難，我一個即係充滿矛盾嘅人嚟嘅。咁因為你知我強迫症咧，所以好多嘢咧，即係好想自己再做好少少，但係又會令到有時身邊嘅人可能唔係太舒服啦。咁呢首歌其實我最開心係拍咗個 MV 嘅時候，因為好多嘢係我係想用畫面去表達翻個故事，即係有陣時互相之間嘅矛盾其實係好細微嘅動作，好簡單嘅一兩句説話，其實已經可以化解咗㗎啦。你嘅經驗入邊，如果同人有矛盾嘅説話，有冇一啲金句係或者一啲動作啊？我係時候要拎出嚟啦，去化解個矛盾而又萬事萬靈嘅咧？其實我自己成日都會諗翻起，究竟我今日發生呢一個 so call 嘅衝突咧，係有幾嚴重咧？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咪一兩日後諗翻起，其實已經唔記得咗咩事？咁點解要開始呢個衝突咧？咁就不如大家轉另一個 topic 傾，或者傾其他，諗下其他嘢。因為有陣時候其實諗翻起件事，其實唔係咁大件事。咁點解要？因為我媽成日教就係
贏一場交，輸咗個感情。咁點解我要開始嗌呢個交咧？咁不如唔好嗌，咁咪唔使輸咗個感情咯。我大家喺呢一次咧，同Andrew 傾偈入邊咧，你會 feel 到咧，佢都好 family man 嘅，即係唔係佢有老婆仔女啊，係佢成日提住佢阿爸佢阿媽，係你由細到大都係咁啊？定你呢幾年先係咁啊？定你想講係咪我啱呢個人設係啱？唔係，其實由細到大都係嘅，因為我阿爸阿媽無論幾忙都好咧，佢哋都會抽時間去俾我嘅。even 譬如我媽嗰時做好多主持嘅節目咧，我放咗學可能佢8點鐘開 show，我會入去睇，完咗之後我哋一齊食宵夜。即係呢一個係一個佢有陣時以前逢禮拜五會有個5、6會有個節目係咁樣樣嘅，咁之後我就會同佢一齊 spend 下時間。我阿爸就永遠無論出 trip 出幾多都好，佢禮拜5、6日一定會喺屋企嘅，就係因為大家互相肯 make an effort， 咁就會衍生到我自己都知道呢樣嘢係一定要做，因為如果你唔去make an effort， 唔去擺啲力落去，呢件事係唔會發生嘅。喺你呢一個新歌嘅 MV 入邊啊，有一個人係飾演你爸爸任達華喎。係啊，本身係識佢噶啦，係嘛？我以前做 PR 嘅時候做活動有同佢可能合作過，咁當然可能阿華哥一年見咁多係已經唔記得咗啦。咁但係我係真係唔識佢噶本人。咁但係因為嗰陣時咧同個製作單位開會嘅時候，佢哋就想揾一個又幕前一個好好嘅爸爸嘅形象嘅人去飾演呢個爸爸。咁當初開會嘅時候，我就唔敢出聲，因為我都唔知大家其實開係諗住諗緊啲咩人咁樣。咁但係當佢哋一路諗下華哥嘅時候，我就聽咗幾次，其實我都話你係邊個華哥？其實你有好多個，因為你頭幾個好多華哥，可能喺呢一層我哋行出去第一個已經係一個又係有個華字嘅人喺裏邊。劉德華定係黃子華？好驚，因為我唔敢亂咁話啊！你咁任達華咁樣，咁人哋你識啫，人哋未必睬你噶嘛。咁我梗係唔可以諗到咁大先啦。咁但係當佢哋一講話係任達華嘅時候，我就話：哇！如果佢肯，梗係好啦。不過你試下先啦。但我個心裏面諗係應該唔得噶啦。咁但係估唔到華哥因為度咗好多次期，我爺都唔得，但係佢翻嚟度俾一日我嘅時候，我就已經即刻好興奮啦！呢件事真係。你私底下有冇問過阿華哥咧？係點解會應承啊？我唔敢問，唔敢問。我問咗，跟住佢話其實可能佢認錯人。最後啦，問下 Andrew 啦，講咗咁多關於家庭啦、爸爸嘅嘢，你覺得自己將來會係一個點樣嘅爸爸？我希望我係一個開明、好開通嘅爸爸，因為好多時候其實。我知道好多阿爸阿媽咧會話，我嗰陣時嗰個年代梗係唔可以咁樣啦。其實我阿媽已經好早地行咗呢一套，就係話我唔會用我個年代嘅 standard 去諗你哋嘅嘢，因為佢話佢已經可能有少少同而家個年代有少未必，我唔好話脫節嘅，即係可能未必啱噶啦。咁所以即係佢會以一個開明嘅態度，呢個係我阿爸阿媽嘅取態。咁我都會用翻同一個態度去對我小朋友咯。咁我哋期待 Andrew 咧大個之後做爸爸。多謝，再上嚟，唔好咁遲啦！你定係你好快就會做爸爸？好快，諗諗先，多謝你哋啊！多謝 Andrew。